有手面，右邊右邊。好，我係陳瑩。咁我今次喺我哋標灣咧就識方妙之，咁我就係負責打嘅。哇！阿瑩好打擔當，係喎。用咗一段時間嘅，但係我覺得效果出嚟好似幾好喎。係啊，係咪啊？好靚。着住晚裝嚟打嘅感覺又係點樣咧？其實個晚裝都唔係重點，其實因為我哋個個都着緊高踭鞋。哦。真鞋嗰 part 係最難嘅咁。啱唔到啊，係咪？係啦，咁純粹係俾你哋咧擺出嚟咧，有型有款，係啦。咁我哋審低個位置，連同埋阿瑩就可以坐張凳上面啦。哇，其實張凳唔係好大㗎咋嚇，大家啲咁瘦啦，佢哋唔到啦。咁啊，再揸埋啦呢支嘅道具槍、水槍，係啦。咁我哋一齊又擺個靚嘅 pose。喂，因為三位咧，其實喺劇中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動作場，咁咧就俾佢哋率先咧俾大家睇下啦，佢哋啲腿啦，係咪啊？呢個位置 OK 啊？嘅 pose 出嚟有啲難度，但係完全考唔到我哋三位啊！好，我哋一齊望住正中間。之後咧，阿瑩咧，你又要擺一個咧，又嬌俏又有型格嘅，哇！哇！一人坐一邊大髀喎嚇。係啦，我覺得阿東可以輕輕都扶一扶阿瑩嘅，我都驚佢會跌啊嚇！果然犀利啊！我喺鋪完全彈佢哋唔到啊！轉一轉你哋嘅眼神去右邊啊嚇，小心啊嚇！